我跟頭跟尾嘅啫，李師傅。係㗎，冇你唔得㗎。今日好多嘢你幫我手做㗎噃。誒，不過咁喎，Andy 師傅，我發覺而家最近天氣咧非常之濕，個人食啲咩咧都食到口肥膩滯，咁我有啲咩辦法令我食得咁咪最好啦。係。今日咧我就做一個咧係前菜。係。呢個前菜咧就好爽啦，得嚟咧有營養㗎噃。係難唔難煮嘅先？唔難煮嘅，同埋咧就好少油嘅添。咩地方菜嚟㗎？冇乜點樣嘅地方菜嘅，不過有一次咧我就去上海，咁咧就食呢上海咧坐食嘢嘅時候之前咧，你叫好多前菜㗎嘛。咁我最中意食㗎啦，你可以叫冷盤，但係佢係咪真係好凍咁樣樣㗎？咁食咗呢個嚟講咧，原來佢揾啲鮮腐竹嚟做嘅。係。呢個咩名堂啊？今次呢個。咁我叫做香麻河豆拌鮮竹。哦，香麻。就有啲芝麻啦、麻油都係啦。跟住咧，咁啊荷蘭豆啦，綠綠地啦、脆脆地啦，跟住咧就係呢個鮮竹啦。嗱，呢啲鮮竹同我哋平日喺啲即係叫做嗰啲雜貨鋪度買嗰啲腐竹有咩唔同咧？嗰啲就乾嘅，咁多數咧就一塊咁樣樣嘅，我嚟煲粥啊，可能煲湯啊咁都得嘅。咁有時啲枝竹如果浸軟佢又得唔得咁代用咧？枝竹浸軟佢咧，你可以代用得，不過咧就會鞋口好多。哦，咁所以咧最好就買啲鮮竹噶啦。都係要鮮腐竹。係啦，好靚啊，好靚。咁實在啲鮮竹咧，如果你行多兩檔嘅豆腐鋪啦，甚至係嗰啲係雪肉檔啦，佢都會有嘅。一係就包裝好佢，呢個咧就係一條條你可以自己揀。唔係成日有得賣嘅呢啲，好似係咪啊？我又唔識。近排又 OK 嘅噃，以前就比較麻煩啲嘅，而家咧好多豆腐檔咧都會攞嚟賣噶啦。咁買嗰陣時候你就視乎自己屋企幾多人啦，兩條跳三條啦，嗱一條咁樣樣嘅。點揀靚唔靚咧？一般嚟講咧就係睇佢個色靚唔靚啦，唔好乾晒啊，或者啲太硬啦。咁一陣間我哋咧都會將佢咧就吹出水佢㗎，咁所以出咗水之後咧，佢又會軟翻身，又會白翻㗎啦。啊，好嘢好嘢！除咗呢個腐竹之外咧，呢個河豆咧，呢個就荷蘭豆啦。河豆同我哋平日見嗰啲蜜糖豆有冇唔同咧？實在有嘅。如果你望落去咧，呢個薄好多，咁啊味道就唔同嚇。咁如果嗰啲甜豆嗰啲咧，你要發覺咧就厚身好多啦，粒豆又比較大啲多啦咁。咁實在呢個荷蘭豆咧，有啲人中意食，有啲人唔中意食嘅喎。中意食嗰啲嚟講咧，就話佢有個自己嘅味道啦。但係咧有啲唔中意食啦，嗰啲菜車。係啦，我有菜車，咪使唔使摘㗎？嗱，咁你可以咁樣摘咗佢先，摘咗之後咧，一陣間我就要麻煩你啦，你就同我將佢咧係出水。唔好講麻煩，舉手之勞喎。咁咪真係舉下手都好易做到，耐都唔得喎。我哋要好短時間，因為咧保持翻佢翠綠啦，同埋佢個爽度啦。你睇下今日幾靚。哇！真係摘得好靚喎，要摘頭摘尾喎。摘頭摘尾。咁嗱，呢個摘嗰陣時候咧，就係你睇下啦。咁扯嗰條筋，咁有陣時你發覺咧，條筋斷咗喎，咁啊未必唔好嘅喎。如果佢好亂嘅咧，條筋就真係好幼嘅啫。嚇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老身嗰啲咧，你就要再重複去做呢個。而家算唔算當做嘅呢啲？而家都靚㗎，你睇下幾薄，同埋粒豆都好細下㗎。你見我都咁整晒。即係揀薄嘅就得㗎咯。粒豆細，薄身，同埋個顏色咧就係咁樣嘅翠綠。咁呢排又唔係好貴，咁啊攞佢嚟咧，一陣間我切翻幼絲佢咧就幾好啦。咁你切幼絲咪啲豆跌晒出嚟？因為嗰粒豆唔係咁大，所以咧就揀呢個甜豆啦。咁我而家煮得未啊？嗱好啦，嗱呢個我整緊啦，咁你就可以幫我做嘢啦。嗱第一件事咧，我先將呢個嘅鮮竹做咗先，我俾少少鹽落去先。少少鹽啦。好，跟住咧，你將個鮮竹咧放去同我拖水啦。成份啊？你想我一條啦？哦，兩條一條。拖幾耐啊？拖幾耐啊？拖到佢軟軟滑滑就得噶啦。嗱，我唔識標準嘅喎，呢個算咩啊？嗱，唔好咁猛火，輕輕將佢拖。咁你會見到個水分咧就係慢慢咧滲入去咧，佢本應係深色啲嘅，而家你見到比較淺色啲啦。啊，係喎。嗱，有冇太耐噃？如果唔係咧，拎咗出嚟嗰陣時候咧，佢會散晒㗎啦。而家睇下先，差唔多啦。試下佢先，可以多一陣添。好，你話事。嗱，有啲咧，如果你係過咗時嗰陣時候咧，即刻可以擺落啲凍水或者冰水，咁就搞掂都可以㗎啦。而家過時未啊？而家唔過時，而家好好，你做得好好啊！千祈唔好講，你指點得好啊！喂，嗱，我已經拎起，即係邊啊？揾個喱係嘛？揾個喱，攞咗佢先。嗱，今日有個特別咧，就每樣嘢我都要擎水擎得好乾身嘅。點解要擎水咧？如果唔係咧，啱加落去嗰陣時涼拌咧，你就會啲水分出翻嚟啦。咁你加個味道好，加個麻油咧就冇咗咁靚啦。即係水流成灘。擎下佢先。嗱，麻煩你擺落個窿窿嗰個度。哦，呢度係咪啊？呢度擺嚟呢度。擎咗佢先。好。咁你用翻呢鑊水咧，我哋繼續做嘢啦。煮咩啊？唔好嘥佢。咁咧就正話我嘅荷蘭豆啦。係。記得水滾先至放落去。而家滾未啊？
嗱，如果你要佢翠綠身嘅咧，一來呢個水嘅滾度咧，你要知道滾起加落去。如果你食起上嚟要佢屋脆嘅咧，有個鬆脆嘅咧，你就係水滾之後咧，大概3秒就得㗎啦。咁快？係啊。不過咁我啲師傅嗱，我阿嫲嗰時成日教我哋煮嘢，落幾滴油咧，嗰啲蔬菜咧先脆綠。你而家唔落油，咁佢得唔得脆綠咧？成日脆綠咧就係介乎嗰個嘅火候嘅啫，嗰幾滴油咧就整佢靚啲咁解嘅。咁我哋今日咧應該有個麻油喺度㗎，我就唔需要啦。滾未？滾啦，滾啦，滾落去。好啦，嗱，大家睇睇啊，3秒鐘到咧，差唔多啦，你見啦。嗱，雖然而家話冇油，佢都綠油油啊。係啊，咁所以記得水滾加落去，俾少少鹽咧，又帶起佢少少嘅味道咁解嘅。再來啲再來少少 ，OK， 得。有陣時如果你中意脆口嘅咧，唔使等翻佢滾翻起都得㗎啦。哦，得啦，脆口好啊。嗱，攞起咗之後嘅咧，你可以將佢浸冰水。浸唔浸啊？而家浸。OK，我有啲水喺嗰邊。嗱，大家睇睇嗱，呢度浸冰水，一嚟到呢度咧，掉佢落去。好啊。嗱，實際浸冰水咧就可以即時將佢咧就係停止佢煮，停止佢熱咧，咁佢就會保存翻個色水，唔會黃啦，保持翻個脆口添嘅。呢個點啊？嗱，呢個咧有個雲耳啦，嗱，雲耳我浸咗噶啦，見到咧係咪有個嘢喺度？我哋要剪咗佢。呢個咧就少個硬物嚇，咁我哋剪咗佢去，每一嚿都係喎。咁你又等水滾咧，又幫我將佢出水啦。滾下啲水，都未停過唔滾啊！師傅你睇睇，真係稀稀冚冚啊啲水，你好快啲啦，唔使，搞掂，差唔多啦，將佢放落去啦。好啦，啊好嘢，係咪又拖多水索？又拖佢，係啦，熟未啊？嗱，呢個咧浸透之後咧，你預大概咧就係水滾一滾都唔緊要㗎，因為佢自然呢個唔會點樣變樣嘅。好，全部整好啦喎。係啊，整好啦，師傅。點啊而家？你咧就將全部嘢撈起，我就去切嘢啦。好啦，啊真係切俾大家睇下到啊！大家各位觀眾留意下，Andy師傅而家切嘢啦。嗱，實在切咧就冇乜咁特別嘅啫，好似呢個嘅鮮竹咧，我就會將佢嚟切開佢咧一段段㗎。如果太過呢個嘅長嘅咧，嗱，你可以將佢咧咁樣切咗佢。甚至太闊咧，你都可以將佢咁樣切嘅，咁就好隨意嘅啫。嗱，跟住我哋就會將佢嚟撈咯喎，你可唔可以預備一個玻璃兜俾我咧？我有啊，我一早準備咗。好，嗱，呢個仲係大兜添啊。得，好。嗱，而家仲有呢一個就係荷蘭豆。荷蘭豆，我又切埋呢條先。我一步步嚟啦，步步嚟。嗱，記得咧，如果係太過火咧，你就不妨咧可以將佢咧係擺落嗰啲凍水度。我今日呢個你做得好好咧，唔需要。你自己得嘅啫。梗係咁話咧。好啦，嗱，而家呢度切晒啦，就到荷蘭豆啦。到荷蘭豆啦。係啊。嗱，荷蘭豆咧真係凍咗噶咯喎，呢個我可以將佢咧就係切條。哇！真係功夫多，都飯如神啊！咁話啊，又唔見啲豆甩出嚟喎。因為啲豆細咯，甩唔到去邊咯。嗱，所以大家買嘅時候都知道啦，留意少少嘅技巧咧，即係兜起上嚟都好食好多嘅真係。嗱，呢個咧你係中意切條一片片都得㗎。都得。但我覺得切條咧就係好似斯文好多。好，師傅又嚟呢度啊，又交俾你。又係呢個啦，呢個咧我就可以輕輕咁樣切啦。嗱，幫我撈埋佢。撈啦，而家。俾少少麻油，俾少少鹽。嗱，俾少少麻油。嗱，呢隻咧最好就用個靚嘅麻油。係啦，仲有俾少少鹽。喂，唔好咁多喎。少少嘅咋，唔多㗎。嗱，最尾咧我就有呢個啦，芫茜啦。嗱，芫茜咧佢又叫做香菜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撈埋落去。好，撈埋啦。撈埋。哦。俾少少芝麻。哇，好豐富。好啦，師傅，請你減上去啦。嗱，你減。好嘅，好嘅，你嚟。整翻靚少少佢先。嗱，呢個咧就係一個涼菜嚟嘅，咁所以咧你可以係預早整定啦。到尾尾人客嚟嗰陣時候咧，你就可以攞嚟即刻上台。好啦，我哋到啦，人客到我哋擺上台，大家睇睇先。香啊，好靚，好簡單，好易做，又好有益嘅添。冇錯。啊，小雲試下菜先。好啊。係。喺試菜之時咧，我問阿大王你中唔中意食士多啤梨？咁你食過士多啤梨肉燥飯同埋士多啤梨春卷未？咁啊未喎，不過唔緊要，聽日咧我哋會介紹士多啤梨宴，仲有咧大廚上嚟咧就係介紹咧用創新嘅菜式煮中國嘅8大名菜喎。聽日同樣時間到時間再見。